好，今日咧就教呢個陰陽燭先啦，由最淺教到入最深，唔講廢話啦，開始。首先咧，一支陰陽燭咧，通常我教我 TradingView 個圖就係空心就係升嘅，空心就係升，實心就係跌。通常喺 TV 入邊咧係綠色嘅，跟住跌就係紅色啦。咁咧每一支巴嘅最篤篤位就係曾經個價走咗上去，跟住咧如果最低位咧就係最低個點啦，即係呢個下影線啦，通常叫做下影線啦。跟住開市價、收市價，咁如果你升緊嘅時候，個開市價咧一定係高過上一支㗎啦。跟住然後唔係，應該個開市價唔一定係高過或者低過上一支嘅。下一支咁咧，唔同陰陽燭咧都有分佢唔同嘅叫做能力嘅。你當呢支啦，大陽燭呢啲叫做大陽燭，就係代表開市價係咪呢度？一日買到上去收市，一大支都係買嘅。咁啦，呢一支開市價喺邊度？喺中間嗰度。邊上定下？下邊啊嘛。咁咧呢度就係開市價啦，呢度係收市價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嗰個 difference 大唔大？但係呢啲係咩意思啊？上影線同下影線，邊條上影線邊條下影線？下面係啦，上面上影線啦。咁跟住咧，最高位佢曾經係去到呢一度嘅。咩叫曾經係去到？即係譬如佢開市喺度啊嘛。咁呢支上影線點樣畫出嚟咧？就係個價格曾經由開市價走咗上去最高位，跟住咧又曾經去過最低位。咁點解佢唔係一個框嚟嘅？因為佢收市都話收市同埋開市同收市價就係呢一條線頂。咁開市價喺度嘛，收市價喺度啊嘛。咁佢曾經上過去或者曾經落過去，咁拉咗一支上下針出嚟，呢叫上下針，咁就叫拉鋸戰啦，係啦。咁大陽燭咁配合反方嘅就係大陰燭啦。咁呢個紅色係點嚟啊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就係開市價高過收市價。開市價高過收市價，係啦，咁就係跌啦，即係嗰個價錢低咗啦，啱啦。咁啦，仲有另一啲 pattern 嘅，你理唔理解到呢個係講緊啲咩？呢一支巴邊度開市價，邊度收市價先？下面嘅框框嗰度係開市，呢度咧？上面嘅框框係啦，咁呢度點嚟嘅？呢度咪呢個開市嘅時候有人係咁低位中？唔係，佢係曾經咧跌到一支大陰燭嚟嘅，佢本身係一支大陰燭嚟嘅。跟住然後有人買，跟住上翻去收市喺呢度收，喺呢度收，有冇得畫嘢嘅咧？有，即係曾經啊，喺呢度開市啊嘛，點解佢冇得畫嘢嘅？識唔識撳啊？撳到。Fuck where's my熒光筆乜都唔俾用啊！撳你啦。首先咧就喺呢度啊嘛，開市價，跟住跌，變咗支大陰燭，跟住啦，咁未收市嘅時候係咪可以繼續買啊？咁買翻上去，咁係咪會有支燭生喺度？因為如果你呢度沽嘅話，你沽到落個底，跟住收市嘅時候咪有支大陰燭啊會係。但係而家你係有人買翻上去呢度收市喎，咁係咪真係一支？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代表啲咩？代表好有錢。係啊，啱啊，係曾經係俾人沽到一文不值，跟住然後突然之間有人覺得呢度要買，有人接貨，就一嘢飛上去啦，就係咁。咁呢度咧調翻轉點解？邊度開市價？個框個正方形嘅上面嗰條。係啦。咁點解會有呢支上針咧？咁咧就係本身佢係升嘅。跟住咧，咁啲人升嘅時候就係咁賣。開埋個小畫家出嚟先，即係本身係開市價喺度啦，跟住咧應該咁樣畫，開市價喺度，跟住咧佢係曾經變咗一支空心嘅陽燭，曾經變咗咁樣嘅，跟住咧開市價喺度啦，咁樣啦，跟住然後佢就咁樣個收市價由呢度飛落去下邊，要咁樣，但係曾經去掂到上面個價噶嘛，佢掂到呢啲位啊嘛，掂過呢啲位啊嘛，但係最後 final 最後係收咗喺呢度，佢變咗紅色啦，就係咁。之後呢個咧係咪出啱啱個大混戰咁啊？一樣就係有人係啊，有人呢度有人買，呢度有人買，最後打和撳翻喺中間。咁呢個通常咧，我又會覺得佢係冇意義嘅，就係等緊開方向。呢啲就係好明顯就係咁樣跌落嚟，跟住再一棍跌落去，即刻有人買翻飛上去。下一頁，喂，下一頁啊喂，嗱呢度就有啲名啦，呢度叫錘頭，就係佢係一個好長嘅下影線，跟住俾人全數買翻上嚟。呢個就係衝上去，俾人全數撳翻落嚟。呢個十字星
就係兩邊打和，等開邊。呢啲就係一啲可能進階啲嘅人會睇得 detail 啲嘅，就係冇乜成交量就咁樣啦，大成交量出十字星，跟住下場影線，即係有人接貨有支持，跌落去，砰飛翻上去，飛上去插翻落嚟之後啦，呢一個就係咧，呢個叫 engulfing pattern，一陣間都會教嘅，叫做陰陽燭吞噬。咩意思咧？就係出陰燭嘅時候代表啲咩話？跌啦！突然之間下一支出支大陽燭喎，即係有大手入。係啦。咁咧，點解會有吞噬？吞噬即係點咧？點解唔可以一支陰燭下一支細陽燭就係叫吞噬咧？唔得嘅，你見到頭同尾都食咗上一支嘅。開市價喺呢度，收市價喺呢度，佢食咗佢啊嘛。食咗佢又被吞噬。咁反方向嚟講啦，你都係有大陽燭，然後唔係細陽燭，然後有支大陰燭食咗佢嘅，都係一個叫做逆轉信號。即係睇一個係有機會跌完，然後有機會下一支就係升，有呢個概率嘅。跟住咧，呢個又係大陰燭之後啦，配一支細陽燭，又係一個幾好嘅 pattern 嚟嘅。即係個市場係有啲 pattern 係會睇得出佢係做緊啲咩咯。即係有個古仔喺度，個古仔就係呢個，譬如大陰燭一支夠跌嘅本身，跟住飛翻上去包翻埋上一支喎，咁即係有人肯買啦，有支持啦。大跌，然後下一支出陽燭，有機會佢係會升翻嘅，跌斷氣啦，跌勢斷氣嘅徵兆。之後咧，呢一個假突破陽燭，即係本身呢度陽燭，跟住升上去開個倒錘出嚟。係咪真係代表曾經上過去突破咗個阻力，然後撳翻落嚟？咩叫阻？咁陣間再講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咧阻力啦。通常阻力點樣嚟嘅咧？就係好多人開始去沽空佢，或者好多人買緊貨，然後食糊，嗰個就係一個阻力。咁你點樣知道咧？其實可以 backtest 出嚟嘅。一陣間我都會教你點揾阻力啦。咁就係通常咧，我就會喺啲阻力位度去做開單或者係食糊嘅，跟住然後就睇下我自己中定唔中啦。因為佢哋譬如佢哋做緊call 緊嘅，跟住如果一穿咗阻力咧，佢哋即係本身買緊升啊，一穿咗阻力即係冇咗 support，跟住就會變咗做燃料咯。佢哋驚啊嘛，會止蝕噶嘛，止蝕咪係咁賣貨咯。咁你個市場，我琴日同你講解個經濟學就係，當個需求突然之間冇咗，但係供應啲貨喺度噶嘛，跟住然後好多人拋晒佢手上面嘅貨，咁個價格就會係咁跌咯。個供應就會係咁，嗰個需求跌得太犀利啊嘛，咁就會有支急跌嘅陰燭咯。咁通常要幾時先知道？一早知啊，你入場之前已經知啦。咁呢啲就係有啲陰陽燭 pattern 啦，有想學嘅可能自己再出一班係專係教 pattern，即係譬如呢啲咧升，跟住然後呢個打交啊嘛，係嘛？大升喎，打交，咁打交嘅時候已經要去 aware 係咪下一支會出啲咩咯？咁一出陰燭收嘅話，其實應該就要走咯。咁好多時就係陽陰，跟住就繼續落咯，一個逆勢嚟咯。咁咧，有時你會諗咧，就係錘頭幾時先至係真係有用？就係要去到有個大位啦，有出到呢支抽針嘅燭啦，即係等於有故事，即係代表佢係有背景，唔係隨機拉一支針拉一支班出嚟。因為其實你要拉到一支錘頭係好簡單嘅事嚟，但係未必個位真係有支持有阻力喺度。咁呢啲咧有好多時就係半空中出一支冇意義嘅針，你就走去入咧係好易輸嘅。係之後咧呢個冇乜用，係咯，見燭就入，但係你冇理咩位咧，又係會輸嘅。淨係睇個型咧，然後唔睇量咧，又係唔得嘅喎。即係譬如吞噬啦，佢有機會就係個市場上一支係陰跌，可能得3-4張賣緊，咁係咪反映唔到個市場嗰個情緒嘅？即係得幾個人做緊 trade 嘅，跟住下一支又出翻支吞噬，其實可能係左手交右手嘅啫。個條友賣完即刻買翻，咁個價咪升翻嗰個錢，或者佢買多咗一張，又係啱啱好吞咗，但係冇量喎，唔係人。即係唔係好多人去砌出嚟喎，咁係咪有機會係假嘅咧？咁就我通常就會用呢樣嘢去分辨真定假咯。咁陰陽燭咁我就咁講完啦。咁但係我照揾啲實例俾你睇下點樣散翻呢個。開個 trading view 先啦，依家你 cut 咗佢咯，已經 load 定咗。好多都可以。咁咧開咗個圖出嚟啦，開個新嘅先。咁啊嗱，
你咧就唔知道咩係阻力嘅，咁我就當最普通噶啦，我就揾最低點，即係未計任何 quant，未計任何 statistic 嘅嘢，我求其揾一個點點一點，你見唔見到咧係會掂到可能 exactly 呢度啦，有機會係你啱話錘仔打交嗰啲就要注意下支把啊嘛，你見到佢呢度一出針你就要又近呢啲阻力位嘅，你就可以諗下喺呢啲位度做反手啊。跟住，然後佢再一支大陰燭插落去啊，跟住去諗咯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講話個量都好緊要咯。有冇量超過咗 basic 嘅量，即係有量喺度有人玩緊嘅，咁我可以試下咯。咁量係咩咧？我陣間再講。咁你見到呢度入面見唔見到有個阻力啊？好似 block 住咁樣嘅。咁你好明顯就見到個 range 喺度咯。但係有樣嘢就係你唔學其他嘢咧，你唔 sure 到呢條線係咪真係咁樣畫，係咪真係答案？你唔肯定。其實阿豬阿狗都畫到條線出嚟㗎。我求其點一個點，我就可以話係阻力㗎啦。我呢度點解唔係阻力啊？跟住我畫個頂出嚟，點解呢度唔係阻力啊？但係你冇 proof 㗎嘛，你就係隨機撳啫嘛，隨機畫啫嘛。可能佢準，可能佢唔準。但係如果你係用 statistic 嚟計出嚟嘅話，佢係一定有咁上下嘅 support 喺後邊咯。咁陰陽燭就係咁，你見到呢啲通常準備跌之前咧，準備大跌啊嘛，可以出啲針，即係個市場 hesitate 係咪應該又做上或者做落，係咪應該要反手？但係呢啲係估唔到啦。但係好多時都係有針，之後就嘣飛落去，有針然後嘣飛翻上去，呢啲咪好假咯。呢啲啊，出啲針倒除，呢度你見到上到咁上下咧，又上下針，跟住針好多支針，就係個市場打緊交，諗緊係去邊好。咁其中一方打贏咗，咁咪嗰邊贏咯。咁去到個底嗰度又係出咗支針喎，跟住就飛翻上去咯。所以就係好好去預測就係支針係到底嘛，到底尾咯。嗱，呢度出咗支針，呢度即刻有反應㗎，其實可以。咁但係你又點樣覺得佢呢度會彈翻上去先？咁個結果係跌咗落去喎，咁就要學埋其他嘢咯，就係咁。第一堂就係完咯，拜拜。